Hello，大家好，又嚟到丹爺嘅桌遊報告時間啊！咁今日同大家咧會講一講丹爺我近排玩過嘅一啲嘅桌遊嘅，咁會分享一啲嘅桌遊玩感啦，亦都會講下咧即係啲 game 係究竟會適合邊一啲人去玩咁樣嘅。咁第一隻我想講嘅遊戲咧就係個 Cthulhu Dead May Die 啊！咁呢個 game 係獅王推出一個 Hard Solo 嘅合作遊戲啦，又係都好老土嗰啲咧要阻止股神復活咁樣嘅，估唔到咧佢係整得幾好嘅。咁呢個 game 咧個驚喜位係極多。咁第一個就係咧佢啲 rules 極少啊。通常呢啲美式 game 咧啲規則都好多咁樣噶嘛。咁但係佢就啲規則好簡化啦。咁同埋簡化得嚟咧做到個貼合主題啦。咁仲有一個 set up 嗰度咧係超有趣嘅。咁佢就係咧每一關咧都有一個故事嘅一個盒啦，咁然之後你再揀一個嘅股神嘅盒啦，咁你咁樣就會砌到個獨特嘅關卡出嚟噶啦，係啊，即係打嘅股神再加故事咁樣盒，咁就會砌咗個獨特嘅關出嚟咯。咁你個重玩性會好高咯。咁再加上你嘅可以用嘅角色咧，每次你揀到唔同的話咧，咁就佢好簡單嘅情況之下就可以 set up 咗出嚟個 game 會好唔同嚇。佢嘅嘢就係將兩個唔同嘅內容咧，每次就 mix and match，佢將裏面啲卡去溝埋咁嘅樣。咁同埋佢每一個盒咧都有個 set up 卡，去清楚寫翻裏邊有啲乜嘢啦，亦都講翻佢個 special set up 係點樣樣啦。咁就基本上你唔使準備啊，因為其實愛玩桌遊咧最麻煩就要準備啊，即係你可能你要温書每次開 game 之前你要喺都要睇睇說明書咧，究竟每樣嘢點 set 揀定啲關係點樣去揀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就唔使，直接咧你即興，你好話想玩呢隻 game，你自己拎出嚟，唔使睇說明書啊。你玩過啦，咁你知道點樣咧，就咁拎兩盒咁樣直接合咧，就好快就 set 到隻 game 出嚟咯。咁呢個係我係好少見到一啲美式桌遊嘅係可以做到咁樣嘅。即係我剔除你好熟嗰隻 game，令到你背到個 set up 啦。呢隻 game 如果你就算唔係好熟隻 game 啦，你都可以好輕易咁樣 set up 到個場出嚟咯。佢每一個關卡咧，啲遊戲目標咧都幾多變化，即係唔係就咁殺怪咯。佢有時可能要做下偵探去查案有時咧就可能去救下人有時去博物館偷嘢咁樣啦。咁佢為咗迎合嗰啲目標咧，佢都會設計一啲嗰個關特有嘅 action 俾你做咁樣嘅。咁所以你玩得多咧，其實個感覺上咧來來去去都嗰啲嘢啊。咁但係其實即係起碼你玩嘅時候個主題性佢有你 feel 到係有啲誠意去做咯，就唔係就咁QDMO 咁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啲故事 game 合作故事 game 係好重要一樣嘢嚟嘅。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我中意佢就係佢唔係一個戰役 game 即係佢每一關咧都係獨立可以去玩嘅。因為我覺得桌遊咧最難就係要揾到腳去一齊去開。咁你戰役更加係需要一個鐵腳一齊去 keep 住同一班人去玩啦，同埋都要務求大家要好即係好聽個故事即係好專心去玩先可以做到嗰個好玩個位。咁但係你唔係戰役喎，你就咁玩單一故事啦。咁雖然佢有故事，咁但係你其實就算唔聽個故事，唔理個故事做咩咧，你都係玩到嗰個關出嚟嘅。因為唔係個個嘅朋友仔咧都中意玩故事 game。咁如果你唔中意玩故事 game，但係你玩戰役 game，其實我覺得係好弱智嘅一件事啦。咁但係呢個 game 就唔係戰役，咁你就即係你話要開就玩一鋪啦咁樣，咁就冇乜負擔咁咯。咁我覺得幾好啊。咁我都推薦呢隻 game 啦，俾所有唔討厭美式 game 嘅朋友或者你未接觸過美式 game 嘅朋友咧，都要係必試嘅。即係我係估唔到呢隻 game 係帶俾我咁多驚喜。咁另一隻咧想講嘅遊戲咧就係呢個明日方舟嘅桌遊版啊。咁呢隻 game 其實咧就喺網上面咧，即係都好多人去討論嘅。咁呢隻 game 咧就網上嘅風評咧就唔係咁好啊。即係我可能覺得呢 game 係瞓 game 定係點樣嘅喎。咁但係咧我玩完呢隻 game 就覺得呢 game 其實係都幾有趣嘅。佢就玩呢一個地圖上面咧，咁大家去行軍啦，去放啲影響力啦，去控制啲地方咁啦，叫做霸主地方，都唔係叫控制嘅，叫霸住地方咯。咁但係每個地方只可以擺嘅影響力咧好有限，最多可能得2粒咁啦。咁同埋咧都有個封面圖個基地車咧，咁你就可以開個車去鏟走人哋啲影響力咁樣嘅。
咁遊戲咧就玩8輪，咁8輪咗之後咧就大家跟住翻個區域最多影響力嘅玩家就可以攞到個區域分啦。咁同埋就玩嗰個砌嗰個基地車嗰個建築物嘅佢玩咧就唔係明日方舟嗰個塔手，佢就玩霸啲地方去攞資源啦。同埋咧每玩家嗰個基地車都會放大咗變咗塊咁嘅版圖，咁咧就會玩個砌圖咧。就起啲建築物卡啦，落喺啲格仔度。咁啲建築物卡有顏色嘅，咁你就砌到嗰啲單上面嘅顏色指定嘅位置咧，就可以 cam 嗰張卡啦。譬如假設你起咗個商業建築物，再加個工廠建築物喺度，紅色、藍色就會砌到個唔知咩引擎咁樣嘅，咁令到你個車勁啲咁，即係有啲咁嘅主題性嘅嘢咯。咁我都整得幾好嘅。咁但係咧遺憾地咧，就呢個 game 其實我覺得就因為佢每一步咧，佢執行嘅順序咧嘅影響都幾大嘅。咁同埋個 action 數咧就真係唔係好多嘅啫。佢就8彎，每彎就2個 main action， 即係16個 main action 嘅啫。咁所以咧你我個感覺就好重 planning 咯。你令你每一次玩咧，你要諗好多嘢啊，去 plan 得好好啊，先可以玩得叻咯。咁同埋隻 game 係冇後追嘅感覺嘅。咁所以咧就更加令到玩家係想諗咯。咁令到個 downtime 時間係極多啦。咁個時長就玩得有啲耐啦。咁同埋咧，佢呢個 game 咧係有個擴充啦。咁就係佢本身個 core game 有個叫企業嘅擴充，就可以令到有得玩啲公司。就係你可以咧根據玩家人數就有啲公司出邊咧就可以支持呢間公司同啲公司合作。咁你就升嗰個公司 level， 就係嗰啲TM 啊、神秘大地嗰啲拜神 check 咁啦叫做。咁大家就唔爭嘅，但係咁大家都可以升。咁升咗間公司嘅合作度就可以激活佢嘅時候就係攞啲正嘢啦。咁而個擴充就會係加多啲公司啦，咁同埋咧加多啲角色嘅。咁就係佢嗰個公司嘅擴充會加啲角色俾你抽嘅，就好似手機遊戲咁咧可以抽蛋嘅。咁你可以抽蛋嘅時候咧，你就可以令到你個行動咧係多啲變化，因為呢啲 game 嘅 side action 咧就係你可以用啲角色牌咁樣嘅。咁每人嗰啲角色牌基本上係固定啦，咁但係你就可以透過抽蛋咧去抽啲 SSR 嘅角色，令你嘅角色即係令你個玩家嘅可以做嘅 action 就會大家會唔同啦。咁而呢個擴充盒咧咁大盒咧，其實就裏邊就係主要係嗰啲每一個 SSR 角色可能有啲特殊嘅配件。咁你會用到，咁我覺得成件事有啲誇張咯，即係淨係為咗嗰啲角色，然之後就有咁多嘅配件係咁大盒嘢咧，我係即係有啲 O 嘴，即係你未玩都唔知原來咁多配件，其實你玩成日唔會用到嘅，因為佢好大沓嘅角色牌啦，我都唔知可以講咩，即係你可以講話佢好襟玩，咁但係你每次用嘅角色牌係好少，因為你請人啫，即係抽打嘅機會係好少嘅喺 game 裏邊，咁所以你每次用到嘅角色數係好少，咁同埋有。唔係好多角色係需要用呢啲特殊配件，咁所以成盒呢個擴充嘅，即係要感染者擴充嘅配件咧，你係唔會好掂到嘅嚇。咁我講個例子俾大家聽啦。咁裏邊咧就有一個好正嘅呢個其中一個角色有一個模型啊，咁啊超搞笑。咁但係只有你抽到呢個角色先可以用到呢嚿嘢咯。咁其實如果唔係就呢個嘢成個係冇用嚇。咁啊，同埋呢啲色仔其實都係計 counter 啊，同埋依綠色色子都係某啲角色先會用到嘅嘢咯，咁就又係啲嘢有啲多咯，我覺得係即係好大盒咯隻 game，你見到個擴充咁大盒嘢，即係你啲嘢咧唔係成日用到嘅，之後你見到個 core game 咁大盒咧，其實佢好多嘢咧都係即係個收納問題咯，即係收得唔好啦，令到佢好多空氣位啦，咁同埋咧其實佢啲嘢過大咯，即係譬如個玩家版圖咁樣勁大塊，所以你玩嘅時候個 table size 咧都係勁佔位嘅。你平時屋企啲台係玩唔到，係啊，咁就係啦。咁同埋呢隻 game 係見到我呢個豪華版啦。咁我覺得呢隻其實係偏貴嘅，即係有好多呢啲特別部件啦。咁但係你就呢隻 game 嗰個 learning curve 有啲高啊，即係佢玩法有啲特別啦，叫做即係有啲細污位咁樣都幾難去學嘅，即係如果你大家係個目標嗰個羣眾係玩明日方舟嘅手機玩家們，佢未必玩過桌遊的話咧，咁佢個群眾就唔係幾 match 咯。咁就我覺得係玩開重策遊戲嘅玩家就可以 handle 到嘅 game，咁但係就你話要我俾咁多錢買豪華版就我覺得唔係幾抵咯。咁如果買個普通平修版咧，好似市面上都唔係好貴咧，就
但係如果你對明日方舟呢個 IP 係有愛的話咧，我都幾推薦大家可以試下玩嗰個，試玩完之後咧覺得 OK 咧，你可以買個普通版咯。咁要豪華版除咗貴之外就咁大盒咧，我覺得就唔係咁推薦去買咁樣嘅嚇。咁下一隻遊戲咧，我想講咧就係個北邦對波 game 嘅。咁呢隻 game 咧其實就我本身唔係咁睇好嘅，因為我覺得呢啲 game 咧又係啲 IP game，仲係啲電子遊戲去改編咧，通常都好服嘅。佢一定係做唔翻個電子遊戲嘅感覺啦。同埋呢啲 game 通常都係賣模型嘅啫，OK 就唔會話好玩嘅。咁但係我玩完之後覺得其實都 OK 嘅，都唔錯嘅。咁但係呢個 game 就你話似唔似個北邦去打咧？其實佢好盡力去還原翻㗎啦，即係佢有扮翻咧，即係去啲武器去變形啊，同埋咧去做嗰個迴避啊，同埋去做嗰個打即係攻擊嗰啲怪物嘅時候咧，你會打停佢啊。佢都有做翻嗰啲機制啦，咁但係始終佢係一個桌面遊戲啦，佢淨係用啲卡牌去做件事咧，就好難去還原翻嘅。咁佢最大個問題你還原唔到咧，就係佢個行動咧係基於你個卡牌建構嘅，即係每人有個專屬牌庫，咁每人咧個牌庫一開始係一樣嘅，咁你透過去打啲怪攞嗰啲血之回響咧，就翻個夢境去升咧，咁每有1蚊就可以換一張卡咁啊！你將你原本嗰張卡換做另一張卡，咁但係你可以換嘅卡係好有限嘅，即係個 market 可能得唔知4-5張，5張到，你只可以5張揀1張啊。同埋你呢個卡牌換咗，雖然係好影響啦，即係好緊要啦，升級咗之後，但係你因為你個牌庫啲牌唔係全部可以手牌，係你個牌庫你要抽牌，咁所以你要做嗰啲嘢嘅時候，個時機可能你已經係要避啦，但係你抽唔到避嘅卡。咁其實成件事就好受限咯，即係但係喺電子遊戲裏邊，雖然有個體力嘅限制啦，即係你可能你避到啲體力冇晒，你避唔到啦。但係呢個 game 其實佢即係你仲有多個限制就係你抽唔到咯，即係佢個體力限制，其實呢 game 做翻就係你嘅手牌數咯。譬如我手牌其實得5張嘅啫，咁你就做5個 action 嘅啫，你最多可能打。然之後你用嗰張卡嚟攻擊啦，然之後用嗰張卡嚟避啦，咁你已經冇咗2張牌，就得翻3張牌，咁你就5張牌就5格氣力咁樣啦。咁除咗氣力之外，就係你抽唔到，即係你5張牌喺手，但係5張牌1張避都冇。咁依下咧，嗰隻怪物係一隻好即係嗰啲巨型怪啊，即係你打唔停佢嘅，佢霸體嘅，你基本上一定要用碌嚟去打佢嘅。咁嗰時你成手牌冇碌咧，咁其實你就做唔到嘢，就俾佢捱打咁樣，咁就有呢個好大嘅問題咯。呢個就係咁，同埋呢個 game 係極度難玩嘅。咁我除咗係一個序章第一關係叫做易玩少少之外咧，咁其實一關基本上係你要係有啲好彩咧先可以贏到嘅。咁呢個 game 咧其實佢係一個戰役嚟嘅，即係一個3關組成嘅一個故事啦。咁佢個關裏邊咧係好多支線俾你解嘅咁你支線解完之後係會幫到你咧去影響之後嘅主線有啲故事嘅分別咁樣啦。咁呢個位都有啲驚喜嘅，我都意外地覺得呢 game 係可以計到嘅，即係通常呢啲 game 就係可能擲下色啊、撿下牌咧，咁你就會覺得即係好運氣啦，係咪先？咁連佢怪物嘅攻擊個頻率咧，其實都係抽牌嘅，即係好似高希凡咁，你開張牌。咁決定嗰隻怪做咩大概，咁但係其實咧，因為佢攻擊嗰個效果其實係固定咗嘅，佢抽牌決定去做出邊招嘅啫，咁所以其實你可以深刻都係預計到佢可能打啲咩招式咁啦，咁但係就唔係預計得晒啦，咁同埋隻 game 有喺正常規則裏邊咧係有限時間之內要做到個遊戲目標啦，咁所以你就都。即係你要有啲嘢可以計下咁樣啦，咁因為如果你唔計咧，就即係你除非真係好彩咧，就真係咧你係爭好遠嘅，即係你要玩個 combo，即係你要分析隻怪可能你係下一招可能會出一招咧，你要避佢噶咯，如果唔係就直接死啊咁樣噶咯，即係你要分析，然之後你決定去留牌去避啊之類，因為頭先我講過有氣力嘅限制噶嘛，即係你唔可以用晒啲牌去做其他嘢。唔留牌手啊嘛，即係如果你即係手牌係完全冇牌嘅，你想避都根本避唔到啦，係咪先？咁所以就佢有啲計算咯。咁但係我覺得就相反咧，就係唔好嘅地方就係計得太多。即係身為一隻美式 game，其實我覺得有時就好似 Good Dead May Die咁，你可能就炸色多啲隨機性，可能會爽多啲啦。就而唔係好似啲 game 咁要諗用咁多腦要諗咯，即係佢逼你諗嘅。你一唔諗咧，即係你就
即係你亂玩啊，誒是但啦，開到咩咩咧打啦咁樣咧，你就一下就會死嘅啦個角色。咁你死咗就好大鑊噶啦，咁樣就即係個感覺就變咗好似少少玩策略 game 咁樣咯，要用好多腦咁咯。咁連最後一個缺點就係呢 game 之前阿 Ken 都有講過，就係咧佢個內容好少啊。咁就佢即係歌 game 涉嘅內容咧係只有係即係電子遊戲裏邊可能第一關嘅嘢嚟嘅啫，好少啊，頭一兩關。咁啲怪物咧係極少啦，咁所以你個重玩嗰個感覺可能會唔係咁高啦。雖然佢每隻怪係有 A、B 面嘅，咁但係你每次見到嗰啲細怪咧，因為係隨機3款嘅有時係，咁你每次見嚟見去都嗰啲怪咁樣咯，咁就覺得唔係咁好咯，就係呢個 Bloodborne The Board Game 嚟嘅。咁之後咧想講嘅遊戲咧就係呢個 Fort Together 啦。咁呢個 game其實想講好耐嘅，咁呢個 game我就近排又玩多幾次啦。咁呢個 game 咧我初初幾中意嘅，因為淨係個名咧都好吸引啦，同埋啲畫係超級靚啦，又好似係 Angel 大師畫噶嘛嚇。咁同埋咧就啲部件係超靚嘅，即係我之前有拍過開箱片咧，係啲部件係非常之 amaze 嘅。佢啲部件係靚到咧，我係抽佢出嚟係俾其他遊戲去用嘅會係，咁但係咧就玩咧就發覺服服地啦，因為隻 game 可能太輕啦，會覺得佢咁，同埋咧佢個玩法咧係好 fix 啦，我覺得係，因為可能因為佢玩嗰個角色咧個雞仔咧係會升呢嘅嚇，咁你就要透過去食嘢咧去升呢，咁而呢個 game 係固定 round 數嘅，咁你去用啲 turn 數去升咧，其實你已經用咗好多時間去做，咁有好大部分嘅時間嗰啲行動其實都係 fix 死，都係會做嗰啲嘢，即係我係有咁嘅感覺啦。咁但係近排玩多幾次就發覺原來佢隻 game 係設計得幾好咧，就係佢係提供好多玩法嘅，即係唔一定係要升呢嘅，即係就算你雞一開始係機仔都好啦，你玩到後期咧一直都唔升咧，用雞仔都可以贏到隻 game 嘅嚇。咁就係我近排玩 game 發嘅嘢啦。咁呢個就係個雞嗰個本書啦。咁升咧就用呢個鉗葉嘅方式去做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正嘅，即係右邊就係個樣，左邊就係招技，咁你咁樣鉗葉就會自動去變咗，呢件事都係超級靚咁樣啦，咁你即係你好直觀就會覺得一定係會升咧，因為升嘅咧係勁好多咁樣啦，咁但係因為升嘅咧就係好多唔同嘅平衡位嘅，即升咧有啲唔好嘅地方啦，咁同埋升咧最緊要就係先我講咧，就係你要嘥好多行動去做啊，咁你就嘥 turn，因為驚固定彎數，同埋啲壞人咧，佢隨住個季度咧，即係佢有3個季嘅。咁你一個季可能有8彎咁啦。咁啊每一季轉咗之後咧，佢隻怪物係會升級嘅。咁所以你用咗時間升級啦，咁隻怪物都升級嘅。所以如果你唔升級，即係開始就打的話咧，咁對面隻雖然你係廢咗，你好廢，咁但係啲敵人都係廢，咁所以你就可以贏到啦。咁呢個我係估唔到隻 game 有呢個平衡都做得幾好嘅。咁我啲 game 都有少少嘅運氣啦，即係有啲擲色啦。咁我個運氣位都平衡得幾好嘅，即係佢要少少運氣，但係咧你可以唔係幾靠運都贏到，你可以提防到咁樣。咁我覺得做得幾好咯。佢又唔係成日要擲色咯，佢係間唔中要擲色咁樣，我覺得就幾好咯，咁但係你話好爽就一定唔係啊，因為每次淨係擲一粒色咁樣。咁就，但係呢個 game 有個遺憾嘅位就係咧，佢啲畫好靚啦，但係佢啲行動嗰啲 supporter 卡咧，全部冇畫嘅。咁呢個係非常之遺憾，即係你係 feel 到個半成品咁咯，即係好似係可能眾籌 game 咁樣，但係眾籌解鎖唔到啲圖咁樣咯。咁呢件事係好 sad 嘅，咁呢件事係一個好大問題，因為呢 game 其實就即係我覺得係好正啦，即係我一直都係即係我正評呢個 game 啦，之後我近排玩完之後覺得即係再加分。咁但係呢 game 有個重大缺點就係呢 game 有啲貴嘅，因為啲部件質素太高啦，即係有啲咁嘅米寶咧，全部都係特別造型啦，呢啲咁嘅鹽寫啊、葉嗰啲全部都勁靚嘅。咁至於啲蛋又係勁靚嘅，啲卡又係勁靚嘅，咁但係咧就因為咁樣就會令到隻 game 勁貴啦。咁然之後咧，呢啲嘅卡成沓成日見到嘅行動卡咧，全部呢啲冇畫啦。咁你覺得就唔係好抵咯？隻 game 可能會咁如果呢沓卡係即係有畫嘅，同埋個玩家個模型咧係一個米寶嚟嘅。呢個米寶有啲細啦，同埋唔係話好靚啦。即係如果係模型或者個米寶靚啲話咧，咁個價錢我覺得會對得上咯。咁而家就我覺得就係略嫌偏貴咯，隻 game 係。咁所以呢隻 game 就應該唔係咁多人會想買啦，因為有價錢問題。咁所以如果呢隻 game 你可能去桌遊店去玩啊，
或者借朋友去玩咧就會 OK 咯。咁買就你有 budget 先好買啦，呢個就咁就係呢個 Forge Together 我嘅感想。咁之後咧就到呢個 Lord of the Ring 啊嘅雕版嘅。咁呢個其實咧我本身係冇買到嘅 game 啊。咁我覺得因為佢其實一定係 Seven Wonders Duel 嘅換皮版啦，我係咁講咁諗啦。咁但係其實咧玩完就發覺原來唔係，佢其實咧佢係加咗好多新嘅元素嘅玩法落去嘅嚇。咁佢最正咧就係你上網見到咧，佢有個中洲地圖，咁就有個新嘅打交方法嚇，就係要即係 control 晒咁多地方啦。咁咧你會有啲士兵咧擺喺地圖上面去行咁樣嘅。咁佢打交嘅位就好簡單，咁就係你每次放兵落去或者移動咧，個目標地有敵方嘅兵咧就會同佢 trade 咯，即係一隻換一隻咁樣殺咗佢咯，咁就係咁簡單咯嚇。咁然之後咧，佢嗰個以前個戰鬥 check 咧就反而變咗一個抌戒指位啊！咁你見到一個好靚嘅部件嘅，咁其實真係隻 game 有咁靚嘅，唔係啲人 fan made嘅，即係呢個部件係靚到咧，我以為係 fan made 咗啲人係嚇，其實係官方粒嘢部件嘢咁靚，佢就有個咁嘅組件，咁就標記住咧，你做哈比人嗰邊咧，你每次行呢個戒指 check 咧就喐呢個，咁行到盡頭嘅火山就代表你掉戒指落去啦。咁後邊就係個摩多嗰邊啦，咁就可以有個戒靈去追佢嘅，咁你追到佢咧都會車贏咁樣啦。咁呢個又係一個好新，即係佢其實係改少少啦，即係將個戰鬥 check 變成咁樣啦。咁但係佢又改得好好喎，即係佢呢個咧，你見到嗱，即係呢個哈比人去行咧，會帶埋個戒靈一齊行嘅，即係唔會話。嗰個哈比人行呢個，咁你就唔使玩啦，即係永遠越追越遠咁樣，唔會啊！即係嗰個戒靈咧，要追嘅格數永遠一樣咁樣樣嘅。咁呢啲佢有，你會 feel 到佢個遊戲嘅設計係有啲心思咁樣樣啦。咁同埋佢都係貼翻個魔戒嘅主題啦，就唔係淨係啲畫啊同個封面用翻咁樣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就但係呢個 game 有個唔好處就係見到個收納咧係廢嘅，你見到我一開出嚟咁樣散晒。即係懶係有收納咁樣，但係咧其實就完全係收唔到嘅。你一打直又係倒晒出嚟咁樣樣嘅嚇。佢塊板頭就因為好輕飄飄，唔係幾大塊咧，就壓唔實嘅嚇。咁同埋咧，佢依度咧就係嗰啲你可以當係以前嗰啲 Seven Wonders 嗰啲 Wonders 啊，嗰啲奇觀咁樣啦。咁我個數量好少嘅，咁所以咧你玩嘅時候感覺就好重複啦。佢可以做嘅嘢都好有限嘅。佢主要做嘅嘢都係起個塔落嗰個地方，咁就可以無視打交咯。即係起咗塔落就基本上就唔會俾人打交贏翻咁樣啦。咁個效果就好單一啦，呢度咁就同埋咧呢個其中一塊咧有個超勁嘅效果，咁就係你用錢去起完之後咧，去攞翻5蚊。咁呢塊我覺得係有啲唔平衡咯，有啲太勁咯因為以前 Seven Wonders 咧，你玩金錢流派或者玩資源流派嗰邊咧。咁你就咁儲資源多就屈機噶啦嘛，咁依邊就冇依件事啦就變咗咧，因為資源咧你起啲資源卡咧，你唔會令到對手貴啲嘅。呢個 game 無論對手有幾張依資源卡咧，你每次想買資源咧都係用銀行1蚊買嘅啫，就唔會越嚟越貴嘅咁同埋等卡咧，即係你可以抌卡去攞錢噶嘛。咁以前咧你 Seven Wonders Duel咧，你每起一張金色卡咧，就令到你之後去抌卡會貴啲噶嘛。即係底價2蚊，然之後你每有一張金色卡就可以再加1蚊啊嘛。所以假設你有2張金色卡的話咧，你每次抌卡就係4蚊啊嘛。咁而家變咗抌卡咧係根據彎數嘅，咁呢個 game 又係玩3輪噶嘛。咁你第一輪抌卡就1蚊，第二輪抌卡2蚊，咁樣有個 fix 嘅抌卡嗰個錢。咁我覺得就公平少少咯，就唔會話一定要玩金色啊金錢流咯咁但係就調翻轉咧，就今次變咗打交呢個流派好似有啲勁咯。即係打交就係每個地方你有 control 到就贏啊嘛。咁佢個平衡位就係呢個路線咧，雖然易贏啊，好易做到，即係可能係第3彎一開波就即刻做到，但係第2彎就可以做到贏到。咁但係就佢個平衡位就係好容易可以俾玩家截到咯。即係你只要你見到佢就贏啦，咁你只要換走佢一隻兵咧，其實就即刻爭好遠咁樣。咁就佢就咁樣平衡咯。但係我玩咗好多鋪咧，都感覺都係用戰鬥係最易贏嘅。咁呢個係呢個 game 一個叫做缺點嘅地方咯。咁同埋呢個 game 始終同 Seven Wonders Duel 一樣咧，都係一個你當一個短 game 啦，或者可能係一個 filler game 嚟嘅。咁所以個重玩性唔係真係咁高啦。呢個 Seven Wonders Duel 都係我都覺得係一樣嘅，即係都唔係話好，即係你唔會話 keep 住狂玩好多次嘅。你玩好多次之後，你會想停咯。即係你可能要隔好耐先會再玩咯。即係呢個 game 就無論
係美術風格上啦、價錢上啦、個玩法上啦，我都係好出色嘅。咁呢個係推薦大家係即係必買嘅，即係就算你唔係魔界迷都可以買嚟玩下。呢個係嚇，就算玩個 Sell 一丟都可以買嚟玩下咯。呢個係我個對呢個 game 嘅評論嚟嘅。咁最後咧就都想同大家講下呢個 Senti 啦。咁啲 game 其實你近排有留意我 post 咧，都偏向咧去踩嘅 game 嘅。咁就先理身咧，呢個 game 其實我就唔係覺得係瞓 game 嘅。咁我之後可能都會拍一集黑人問號系列啦。咁大家有睇黑人問號，你都知道咧。咁呢個 game 其實即係我喺出現喺黑人問號系列嘅 game 咧，其實唔代表佢係瞓 game，係只係代表我覺得呢個 game。西人對佢評價係真係太高啫 ，OK？ 咁同埋呢個 game 就重點就係咧，我覺得佢係需要一個擴充去修正佢嘅。咁而呢個 game 係真係有擴充已經出緊啦。咁我相信呢個 CG 廠咧嘅質素咧，咁就係有保證嘅。咁所以就佢嘅擴充係應該 fix 咗嘅問題嘅。咁呢 game 其實個玩法咧就係個體驗係極高嘅。咁尤其是第一次玩呢個 game 嘅朋友咧，會覺得哇好正咁嘅，你玩完會即刻想買嘅。咁我都係一個其中一個份子啦，我就即刻買嘅 game 啦。玩完之後，咁但係再玩多幾次就發覺就服服地啦。佢個問題就係咩咧？佢問題就係話咧，佢係一個卡牌驅動嘅歐式重刷 game，OK 嚇。咁佢佢個卡牌嘅能力咧，相比標準行動太強啦。即係大家可以想象下，同類型嘅 game 係有殖民火星。有 Art Nova 咁樣啦，咁就比較似殖民火星嘅位就係佢又係啲卡啦，然之後有標準行動啦。咁火星其實我試過玩，就算你好黑啲卡牌唔係好靚咁啦，你嗰輪係可以做啲標準行動咧，都可以過到個 round 嘅。咁但係 Senti 係咧，你係如果啲卡牌冇用的話啦，咁你係完全係企咗喺度啦，你可以嗰輪係完全係 skip 晒，完全做唔到嘢咁咯。咁個 worst 嘅程度就係咁大鑊嚇。咁就咁呢 game 嗰個資源咧係好少啦，咁所以就更加靠嗰啲卡牌，因為通常啲卡牌就比你平啲去做啲嘢嘛。咁你資源咁少啦，抽牌機會極少啦，咁所以令到你嗰個好靠個卡牌個運氣啦。再加呢個 game 個主題係揾外星人啊嘛，咁每次會開到啲外星人咧，你可以用啲外星人科技去幫到你去跑快啲咁樣樣。咁但係開到外星人唔同咧，咁你就令到你支持外星人其實係決定唔到嘅，係隨機決定嘅。你要發現嗰瞬間先知，哦，原來我支持緊個外星人係呢隻外星人。咁開咗外星人之後，發覺原來係唔啱你個跑路線嘅。咁成件事係個感覺係好 worse 嘅。OK，咁所以呢件事又再加多啲運氣位啦，嚇。咁同埋呢 game 嗰個遊戲咧，其實整得好好嘅。佢個玩家互動位幾高啦。咁但係佢互動高得嚟咧，係我覺得係比較難準確預測到嘅。即係隻 game 要求你預測到，即係大家要做啲咩？預測到個星球啲星系咧要連成一線啊，令到你個太空船咧可以飛少啲步數去到你要去嘅地方。咁但係其實係我覺得好難準確預測到幾時係到啊之類啊。再加上咧隻 game 係好多 action 俾你揀嘅，咁所以令到大家呢啲玩家去做嘢去諗嘅時候咧，個時長好長咯，即係大家單 time 又好長咯。咁呢個就係呢隻 game 嘅 Helper Card。咁你見到好多行動嚇，好多嘢俾你揀嘅，咁所以你好多時候要諗啊，做咩先呢？做咩順序先呢？咁樣樣，咁亦都同時係加大咗嗰個教學時間啊，即係你逐個 action 去教啊，淨係講呢度都嘥好多時間啦。除非可能你教 game 就直接唔講啦，直接試玩，咁呢個另計啦。咁但係我教 game 通常都會即係每個行動都講一次係咩嘅。OK，咁呢個就係。我只能講教學時間一定唔短先啦，即係你可以唔長，但係一定唔係短先啦，即係唔係話好唔係易教先啦，我覺得係。咁幸好就係佢啲規則都叫做 solid 啦，同埋個 Helper book 都係寫得清楚嘅。即係如果個玩家肯睇呢啲 Helper book 嘅話，咁就 OK 咯。咁但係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唔中意睇 Helper book 嘅，我唔知點解嘅。OK 嚇，咁但係呢個 game 咧就我覺得。我話就係遊戲第一次遊戲體驗極佳咧，就係因為佢個主題獨特啦，即係揾外星人呢個主題咧，其實就即係佢史上第一人嘅，即係冇其他 game 做嘅嚇，同埋佢玩法極貼主題嘅，即係啲卡牌做嘅嘢啦，同埋個地圖有個太陽系咁樣啦，咁成件事係真係好正嘅，即係你好似真係揸緊飛船去揾外星人，去嗰啲行星去攞 data 咁樣嘅嚇，咁同埋你玩嗰個變化咧，都好大部分咧係嚟自外星人嘅，咁。而呢個 core game 嘅外星人嘅種類係非常之少嘅
咁所以咧，你每次見到外星人都係來來都係嗰啲咧，個感覺又係好似好重複咁樣咯。仲有最後一點就係咧，呢個 game 個得分路線咧係好偏頗嘅，佢某啲路線好似係特別弱，有啲路線係特別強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喺嗰個擴充裏邊咧，佢已經公佈咗係應該會修正噶啦。咁所以喺冇擴充嘅情況之下咧，因為佢得分路線偏頗，所以你每次玩咧，除非你唔想贏嘅啫。如果唔係咧，你會發現你每次玩咧都有啲路線係可能你即係唔係主力玩佢咯，可能係會咁嘅情況啦。咁但係我試玩過咧，如果你4人玩嘅情況之下，即係你完全齊人啊，即係唔係3個唔係2個的話咧，啲路線會平衡翻少少嘅，會好翻少少嘅。咁但係就一定要4個人玩咯。如果3個人玩就即刻差好遠嘅啦。咁但係你見到個官方個擴充都即刻出個修正去加強某啲路線，即係證明我係冇講錯啦。即係個 core game 係有啲問題嘅個路線。咁亦你每次你想贏咧，認真想玩咧，就個跑路線都係揀死咗，係咁樣就咁樣尤其是即係呢個 game 咧，佢個 first player、second player 個換壓順序係好緊要嘅。佢係 fix 死咗，譬如 first player 一定要玩路線 A， 咁last player 就一定係玩唔到路線 A， 因為搶晒。因為驚幾多人玩都係啲資源係咁多，唔會話多啲人玩呢啲格仔多啲咁樣嘅。所以你4個人玩咧係爭到傻仔。咁所以 first player 揀路線 A， 咁last player 就一定揀唔到路線 A 嘅，就變咗被逼揀弱啲嘅路線 D 咁咯，叫做咁樣。咁變咗每次玩都一定一係咁樣，即係唔會話試下玩其他路線，你係冇得俾你揀啊！即係我試過玩，我係做美加咧，我想玩路線 A 啊，你係冇得俾你揀，因為頭嗰3個都做晒，即係你會有咁嘅感覺咯。所以你每次就唔會話好自由咁樣揀你個跑緊路線咯。咁呢個都係好大程度去影響個重玩性嘅。咁但係就總結嚟講，呢個 game 其實就因為 CG 廠啦，尤其是英文版咧，佢就出咗名咧係抵玩噶啦。咁所以以呢個價錢嚟有呢個 gameplay 啦，咁同埋佢呢個部件質素咧，係直情係呢個眾籌嘅遊戲嘅部件質素嚟嘅。呢啲直情唔係咩升級嚟嘅，佢本身呢組件咧已經係咁靚咧，其實就即係冇怨言嘅你哋會覺得好抵玩咁樣。咁所以就你好難評一個好低分嘅評分俾佢咯，咁抵玩。咁所以就我呢個 game 就即係所有玩重 game 嘅人咧，我咧係一定係必試嘅因為佢體驗係獨特嘅。OK，咁但係你話係咪要買咧？咁我覺得唔係去到唔使睇，一定要買就咪去到啲 level 咯。你一定都係只可以試玩咗先係去買咯，所以。今一集嘅內容咧，其實即係真係要必買嘅 game 咧，其實我反而係覺得係 Cthulhu Dead May Die啦，即係除非你係好憎玩美式 game 嘅 ，OK。如果唔係的話咧，其實 Cthulhu Dead May Die 其實你買咗係唔會輸咯，即係一定係即係唔會話唔啱玩咯，即係佢做到美式 game 完美嘅狀態，即係佢有個爽度。有佢個適當運氣度，亦都有佢故事。你想睇故事可以睇，亦都可以揀唔睇，因為佢只係一個 scenario，你可以唔係 campaign 嚟嘅。OK， 咁同埋黑蘇主題，咁啲怪物去屍亡模型，咁一定係冇得輸嘅咁同埋規則咧，就唔好似一般美式 game 咁咧，好複雜咁樣。佢用好簡單嘅規則，可以做到佢個主題性啦，同埋佢每次 set up 咧，就唔會話好啲 Nemesis 嗰啲哇 set 勁多嘢，唔係嘅，你可以直接玩就好快 set 到出嚟。咁樣就成件事係好正，咁就呢個我都係必買嘅。咁呢啲咧唔係唔好玩，咁但係就唔係必買咯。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集嘅介紹啦。咁如果咧想支持小弟咧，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嘅。咁呢啲 like comment、subscribe 係俾我個 channel 同埋我咧係好大嘅支持嘅。咁希望大家可以幫幫手啦。咁同埋如果想實質去用金錢支持小弟咧，咁可以 join 翻去 YouTube 同埋 Patreon 會員嘅。咁下條影片再見，拜拜。